Hello， 大家好。咁今次同大家分享翻一啲皮膚病嘅資訊啦。咁因為平時我部手機咧都有唔同朋友啊、同事啊，WhatsApp 好多啲皮膚病嘅問題過嚟㗎啦。咁另外病人就有一堆問題啦。咁另外網上咧，我見平時留言都會有啲關於皮膚病嘅問題。咁當然未必逐一可以回答到，咁我不如今次咧就揀一啲我諗多人有興趣啲嘅問題，就拍一段影片咧，咁一齊分享俾大家。咁其實類似嘅影片咧，我之前都拍過一次㗎啦，公司幫我拍嘅。咁不過嗰次影得我好肥啊個鏡頭，唔知點解佢不停用啲近鏡 zoom 埋嚟，咁我又後尾就冇 po 去我自己個 channel 度啦，咁所以而家不如我自己再錄過一條影片，咁分享俾大家。好啦，咁就啲問題逐一回答啦。第一條，提起皮膚病，最常聽見係濕疹啦，咁正常啦。咁到底係唔係真係咁多咁常見？咁呢個就一半半啦。咁點解話一半半咧？咁其實有陣時有啲病人話係濕疹嗰啲咧，其實嚟到睇都好多時就唔係濕疹嚟嘅。咁因為其實呢個世界有好多其他皮膚病啦。咁點解就咁多人一有皮膚病都話係濕疹咧？咁原因就係濕疹嗰個定義咧，佢比較廣泛啲嘅。咁譬如佢書本寫啦，佢話濕疹有個對稱性。咁而家有啲人話見到對稱生嘅就話係濕疹。咁另外就佢話佢有個叫多樣性啊嘛。咁多樣性呢樣又係好難搞啦。咁咩叫多樣性咧？就係話佢濕疹咧可以係唔同形態嘅，即係佢係一啲丘疹突出嚟又得，一個片狀嘅疹又得，流液嘅水泡嘅又得。咁跟住倒翻轉乾燥嘅，有啲係可以抬癬啊、甩皮嘅，咁佢又包埋呢啲形狀，咁變咗佢嗰個多樣性、多變性咧，就令到人哋即係好容易好多皮膚病咧，都第一個感覺就話佢係濕疹先啦。咁其實講翻咁你，譬如對稱性嘅皮膚病咁其實唔一定濕疹噶嘛。咁有啲病人都會㗎，一嚟到咧佢自己話自己係濕疹，咁佢話對稱嘅喎，仲唔係濕疹？咁你其實對稱就反映佢係嗰啲免疫系統疾病啫，即係因為濕疹都係有時免疫系統攻擊嘅，係咪？攻啱兩邊都係嗰啲位咯。咁其實仲有好多其他皮膚病都係呢一類嘅呢一 type 嘅皮膚病，佢咪對稱咯。譬如話銀屑病都得㗎，佢都可以對稱㗎。咁有啲人連蕁麻疹都可以對稱㗎。咁所以就其實都要睇清楚嘅。咁另外就係嗰個多樣性就唔使講添啦。咁你疹就不外乎唔係一粒粒、一片片，咁唔係乾就係流水㗎啦。咁所以其實仲有好多其他皮膚病嘅。咁所以我話一半半啦，係咯。好啦，咁繼續第二條問題啊。咁啲問題都係當然我篩選過㗎啦。咁我就揀翻啲即係有連貫性少少啦，即係可以譬如銜接到第一條啊，咁又可以繼續答落去嘅。咁第二條就問咧，有冇啲類似濕疹嘅皮膚病啦，又好難同濕疹分得清楚嘅？咁梗係有啦。譬如即係我就咁講，譬如比較同濕疹似樣嘅啫。譬如扁平苔蘚有啦，咁嗰啲神經性皮炎有啦，脂溢性皮炎啦。玫瑰糠疹啦，玫瑰糠疹就難，即係有啲人難搞亂啲嘅。咁譬如有啲人連蟲咬皮炎咧，一粒粒蟲仔咬嗰啲，咁都會撈亂係濕疹嘅。即係因為頭先講過咧，濕疹佢話咩有個多樣性啊嘛，咁變咗有時佢一粒粒啲丘疹佢又當係咯。咁好多嘅。咁另外有一種咧，就難搞啲，難分啲，就因為咧佢係合併嘅皮膚病，即是話咧，譬如癬，大家聽過啦，咁佢原來有一種係濕疹合併癬嘅，咁因為皮膚病就冇咁簡單係一個個嘅，咁譬如簡單嚟講咧，有時有啲人就佢本身真係濕疹嚟嘅，咁佢濕下濕下咧。
佢因為有啲傷口自己搲損咗啊，咁佢就有啲真菌寄居咗咧，咁佢就合併埋癬。咁呢啲就我哋譬如成日睇啊，咁就會分到嘅。同埋有時你食下藥啦，你發覺醫濕疹啲藥醫唔好，咁你都會知㗎啦。咁不過我哋見慣就其實第一眼已經睇到㗎啦。咁另外就係有啲舉例好似結節性癢疹咁啊，結節性癢疹就一粒粒嘅，好痕嘅。咁我陣間補翻啲相俾大家。咁但係其實結節性癢疹咧，佢有陣時個底子咧都係濕疹嚟嘅。咁只不過佢濕疹濕下又係嗰啲病人不停拗，咁加埋有啲即係開始咧覺得唔拗唔得啦，咁有啲少少精神緊張啊。咁佢因為個傷口不停去拗損咧，佢就形成咗嗰個結節啫嘛，即係成嚿成粒突咗出嚟。咁其實呢啲咧就講到底咧，佢一醫好個結節咧，佢原來底下嗰陣又係濕疹嚟嘅。咁到時呢啲醫下就知㗎啦。同埋其實睇慣就第一眼都睇到添嘅。咁所以會有啲唔同嘅情況，即是話有一部分就係佢本身個病係似，咁另外有一部分就係佢唔止似，佢直情係合併咗咁解。好啦，咁啊繼續落啦，咁就第三條，咁就係講緊頭先嗰啲類似濕疹嘅病啦，或者係嗰啲合併咧，咁治療上會唔會有分別啦？咁就其實梗係有啦。咁因為譬如頭先講神經性皮炎，咁你聽個名知啦，佢即係神經緊張噶嘛，咁變咗你一路落啲濕疹藥咪唔啱咯，即係最簡單。咁你神經緊張嘅，你要有啲譬如中藥係放鬆神經啊咁樣嘅藥物啦，即係安神嘅藥物啊，咁再配合皮膚藥去醫啦。咁譬如頭先另外講到嗰個濕疹合併癬，即係合併嘅，咁一般你就睇下佢邊樣嚴重啦。咁其實一般咧濕疹如果合咗癬咧，咁正常就要醫咗嗰個癬先嘅。咁因為癬就牽涉有真菌啊嘛。咁通常我哋話皮膚有真菌有細菌，咁佢黐咗喺度咧，你醫極啲皮膚咧，佢都埋唔到口嘅。咁所以呢啲情況咧就要有個先後次序。咁一般就係一清咗啲菌，清咗嗰啲癬，慢慢你見佢好啦，咁就再轉濕疹藥就搞掂啦。好，咁繼續講翻下一條問題啦。咁有沒有一些完全和濕疹不一樣的皮膚病，必定不會搞錯的？咁有啦，大把啦，當然係。唔一樣嘅皮膚病就梗係好多添啦。咁唔會搞錯嘅都好多啦。譬如你面部嗰啲皮膚病唔會搞錯啦啩。咁即係暗瘡類啊，嗰啲毛囊炎類嗰啲好難搞錯嘅，一粒粒。同埋你見到佢係跟住啲毛囊生嗰啲唔會搞錯啦。咁其實嗰個頭先都提過下嘅。玫瑰糠疹都唔會搞錯啦，嗰個佢一個個橢圓形又紫斑又冇斑咁都好明顯啦。咁另外有啲好有特色嘅唔會搞錯啦，譬如叫多形性紅斑啊，咁嗰啲係好特色，有個好似箭靶咁樣，有個紅心咁慢慢散大嘅。呢啲就唔會認錯噶啦，應該。咁你濕疹好普通一撇嘅啫。咁另外有一啲。譬如頭先講結節嗰啲都唔容易認錯啦，一粒粒凸起噶嘛，咁比較難認啲係頭先講嗰個，譬如扁平苔蘚嗰啲，同埋神經性皮炎，但係佢都係有啲紋理咧，我哋可以分到出嚟嘅，同埋有少少啲顏色啊，各樣嘢都係其實係分到嘅。咁仲有冇咧？都仲有好多嘅，譬如你色素皮膚病嗰啲一定唔係濕疹啊啩？咁你有啲係色斑啊，我成日睇嗰啲咧白色啊，成日你哋嚟到見到有即係撞口撞面有啲皮膚白咗啲病人咧，咁嗰啲唔會撈亂啦。好多啊，就好多噶，其實癬啊嗰啲都唔會撈亂嘅，即係睇得多就認得噶啦。好啦，咁繼續回答第5條，睇濕疹睇中醫，濕疹睇中醫需要發晒出嚟先會好，過程非常痛苦，醫師係唔係真㗎？咁呢個肯定唔係啦。
咁第一樣嘢就係濕疹係唔會用啲發出嚟嘅方法，濕疹就係喺皮膚嗰度去走皮膚嗰啲碎碎濕濕啊、炎症啊，咁等佢皮膚自己更新嘅。咁不過有陣時就牽涉多啲其他嘢啦。當然有陣時，譬如話個病人自己唔嗰啲氣血流動唔夠力量嘅，咁啊喺嗰度幫下佢咯。咁另外再去咗啲碎碎濕濕，咁佢自己就會更新嘅啦啲皮膚。咁所以就唔牽涉話發出嚟。咁但係就睇咩皮膚病。咁濕疹就唔會啦，即係答咗呢度。咁但係頭先講咧嗰個癬嗰啲咧就要睇情況啦。咁癬一般咧，其實就睇即係要睇嘅。咁如果佢喺皮膚表面啊，好表面嘅，你睇得出，咁啊梗係盡快發走去啦，唔好等啦。最多咪幾多個禮拜，2個禮拜，發唔走3個禮拜，咁嗰啲就快脆搞掂啦，就唔好等啦。咁不過要小心咧，就係譬如癬都好多種啦。咁有啲你觀察到佢，我哋有時講笑啦，即係話同啲病人講話。即係要睇佢中毒深唔深啊！如果中毒好深嗰啲咧，咁啊你唔好發佢啦嚇，即係有機會佢一路出咧，會嚇親啲病人。因為有陣時佢啲病人自己搽過嘢啊，唔理咩都好啦，唔多唔少會將嗰啲譬如啲唔好嘢啊，話即係癬你有真菌有咩咁，有時會封鎖咗喺皮膚裏面，咁變咗到時一食咗中藥好啦，或者佢自己停咗唔搽嘢啦，佢嗰啲嘢咪湧翻出嚟咯。咁因為佢搽住嘢嗰陣時，即係冇乜真正散滅過噶嘛，咁會有啲咁嘅情況。咁呢啲情況就小心啲，盡量喺裏面清得幾多得幾多。咁不過清靜咧就係都要解釋俾個病人聽咧。佢清靜咧，佢有啲唔好嘢咧，個皮膚嗰個譬如生長週期都會將佢拱出嚟嘅。咁最終咧，你好翻之前都有機會會見到啲皮疹走咗出嚟啊，乾乾鞋鞋啊。咁呢個你要忍一忍咯。咁如果唔係你可以不停搽嘢嘅，不過佢咪搽咗嗰陣時咪滑淨翻咯。你搽少啲嗰陣時，佢咪好似永遠唔好咁樣咯。咁呢個就導致有啲病人嚟點解睇啲癬啊，好簡單嘅皮膚病本身，話點解我睇咗1年2年，好似好啲，係佢又可以圓過走翻出嚟，就係咁嘅原因啦。好，最後啦，第6條啦，咁今日就答住6條先啦，因為有啲人話有得生瘡好過冇得生，即係冇得生瘡好，即係有得生瘡好過冇得生瘡。佢話邪有出路啊，話呢個中醫術語嚟嘅，是真的嗎？呢個肯定係同事問嘅。邪有出路啊，即係啲中醫講嗰啲，即係佢唔知你明唔明佢嘅意思？佢嘅意思就係話，好個人咧，譬如有啲熱氣啊、熱毒啊，係咪應該得閒生下瘡仲好咧？將啲熱毒啊啲帶走咧？咁呢個梗係唔係啦，no。咁因為你有啲咩唔好嘢啊喺內臟啊咩腸道積熱、脾胃積熱、肝火，咁你清肝瀉火啊！清熱瀉火搞掂佢啦嘛，你冇乜必要喺個皮膚爆出嚟，應該爆到成面瘡嗰啲，咁梗係唔好啦。同埋呢個唔關事嘅，咁從內科出發，盡量喺裏面清走佢，個人健康咧就唔會長瘡，唔會爆瘡，咁先至啱嘅。咁好啦，咁答住咁多先啦，因為我一段影片平時都大概係呢啲時間。咁如果你哋有問題啊、有興趣或者中意呢個模式咧，咁平時喺我啲咩 IG、Facebook 啊，或者呢度我就少睇留言啲嘅。咁嚟就留言啦，我就盡量抽時間回答大家啦。咁多謝晒，拜拜。